急講條路崎嶇。你做人可唔可以圓滑啲啊？我好圓滑嘅，真係地頭先係成個批行。差唔多啦。係啦，攞個袋仔到少少鹽俾佢得㗎，做套餐啫，得唔得啊？因為太鹹咧，熱死佢。啊，好啊，唔該。有冇可能幫我哋開埋？你今晚先食啊？我哋諗住晏晝食㗎。晏晝都可以。其實咧，最好嘅方法就係我而家幫你落雪，雪死佢。哦。死咗之後咧，你一撩開呢度咧，夾佢落去都開到嘅。好啊好啊。試下一次啊！我試下。係啊。你見唔見？係啊，佢係西貢地標嚟嘅喎。同我爸爸影張相。齋菠蘿係嘛？係啊。頭頂嗰個好似好黃喎，好似好甜喎。呢個冇嘅。飲呢啲唔好睇糖啦。係啊，唔需要甜啊。呢個我哋飲啲，算啦，我終於我第一選擇。試下呢個。試下呢個。照。我哋諗住住幾耐？都唔知。哇！我關照我啲關節喎。喂，你個袋穿。個袋穿。影下我應變能力幾高。好錫啊！咁唔得啦，就呢度啦。Go go！ 呢個你嘅。檢查下個狀態。都 OK。揩花咗少少。咦？做咩食嘅？冇嘢啊，我哋露營咁啊。我咪識咗咯。一步唔夠咩？唔夠邊度夠啊？我知道跌咗咩啦，定起咗㗎。係啊。啊有啊屌。有位啊。點解打火機聲嘅？我幫我擋一擋啲風。真係好撚無啦！唱咩？會俾我啦！啱啊！你自己蠟燭自己點？冇錯。Happy birthday！ 哇，好撚舊啊！快啲去啊！屌！我因為你呢個歲數而家嘛，係嘛？冇問題啊。有條毛。呢條已經唔識喺度，呢度有位置。好，既然冇位轉，開燈先。日本手信一。Donkey， 我覺得呢個好好，但係我覺得呢個好 Q 喎。香港 Donkey。唔係啊，呢個日本 Donkey 嚟㗎，係啦，就係你話嘛？煙草咖啡豆。哦。聞下先。都冇啊，但係。究竟有幾想食煙呢？呢個 MK。我去打大路啦。離火煮啊！佢嗰個離火煮，煲滿咗。我哋幾點啊？幾點食大餐？你俾個時間大家。呢個係晏晝飯。
所以而家好大壓力啊，太多嘢食咯。我喺重。你啱唔啱到呢個？我要睇下先。呢個好咬過個咩？OK。有落蟹係咪真係？但我覺得係食到少少鮮味，有冇啊？你係真儀式開始。哇！好似嗰啲狗嗰啲咧，大光燈。係。影咩影？影咩？我真係好恐怖。Hello， 這是我啲光，我啲光啦！好想哭啊！我想幫佢尖，我有沙畫啦，得唔得咧？我得一隻手指唔會唔會好瘦？到。我以為佢死咗唔會再吐沙，但係佢哋有超努力吐沙咯。我覺得縮緊。好感激佢哋將啲沙吐出嚟，多謝，就可以俾你食啦，係咪？醉啦 ，BB， 沙發 BB， 飲酒啦，喂，我敬你哋嘅，一路好酒日本買嘅梅酒。日本直送，日本直送，我哋而家要拍佢啦。唔係啊。試一試，即係我平時唔飲開酒嘅，咁我收又唔知皮啦點樣開。你。開緊啦！我好積極咁幫緊個人。沙發 BB 果然會令我失望。俾多10秒你哋啊！10秒就唔開我就識講㗎啦。怪我話沙發 BB 不會令我失望。關人要拍先。阿 Carol 咧。溝仔就冇叻，溝酒啊唔錯嘅。其實係飲酒大，唔係飲奶。我驚拍得太。哇！Oh my，咁生性嘅。我想講沙巴可能係呢個世界最美好嘅生物。佢認同。太乖。一陣食咧。Cheers。 燈。準備好探險啦！ Yes sir。隨時都在上海的大風裡裡，海綿寶寶，跑跑跑跑，小小弟弟，海綿寶寶。準備好冒險未啊？準備好。Let's go！ 探險，西灣探險隊1號。西灣探險隊2號。好啦，開始洗碗，開始影你洗碗。洗得好辛苦，我最憎一樣嘢就係洗真係㗎，洗得咁辛苦，咁全部都俾你洗。你對住鏡頭講一次啊！你頭先想講咩話？對住鏡頭懺悔啊！俾一個告解嘅機會你啊！好似唔記得呢個 pen。唔記得你個 pen 嚟㗎，你有咩要喺屋企帶出嚟㗎 ？pen 咯，屌買咁撚多嘢啊，喺度揾大把燒醬，我覺得今日全日嘅我好似戇鳩。你跪低啊！跪低啊！即刻啊！攞住先。OK。窒我做咩啊？浴上都冇用啊！我同你講。可唔可以問你借？好戇鳩。而家我叫你做咩你都要做，你知啊？我覺得呢個世界即即係我唔將你水絲萬段，其實已經算係厚道。因此，唔係我覺得呢個世界講變通嘅。同埋你把刀勁迷你咯，總之攞埋我把刀。你有見過我把刀啊？冇咁大把做咩？你真係想我分屍？係啊。你打火機去咗邊？夜晚啲嘢好難。我攞住咗。好驚我而家徒手，黐線，徒手邊肉，哇！搏擊嚟喎呢個係，咁得咪？Are you ready？ 黐線，我哋要反面啊，係真係反面啊！ 1、2、3。我而家做嘅嘢就係一路食
菠蘿啦，一路望住佢轉佢碟，好忙啊！你都繼續轉 repair 最新立氣。菠蘿。 20 minutes later。 20 minutes later. Yes。點解咁？冇跳舞啊！有跳舞。你可以擺多啲喺度，因為我咁咪揀咗平10蚊嘅碎碎版，係，所以佢冇跳得好犀利咁嘅。友誼永固啊！希望下次記得帶 pen。希望有下次先。試下你嗰個。都幾好啊，我覺得幾清新，唔係好甜。多謝你。以為我哋要休息啦咩做緊咩？No way！前面個叔叔應該瞓緊覺，但係我哋係唔會休息。打到上嚟呢個點？佢嘅鬆弛恐懼。我本身影你唔到㗎，我唔係影你，我拍緊片啊！你唔好騷擾我創作啊！騷擾緊啊！騷擾唔到咯，因為我 zoom 得好遠好遠啊！拜拜，講拜拜啊！我覺得你開始。屌，頭先你話 overcook 啊！唔會啊！我真係好爭喎，大佬。好撚 sweet 我覺得呢首歌。係，但係聽親呢啲咧，都覺得好，即係你的歲月。正好啊，只因為有人。互相前後。我唔知原來得咁少。我哋可以串5串串燒，或者食完1串之後再逐串逐串。啲咪都爭啲水啊！呢個叫咩？你拍緊咩 MV 啊？點解我自己喐嘅，唔係你喐嘅？高塔，低出啊！我而家浸咗落去。得唔得？其實我哋唔好一次過落晒咯。如果幾好食喎，係嘛？係咯。唔得。開心。終於食呢個真係。係咪呢杯我？有啲會走。你玩酒 game 啊？今晚有咩酒 game？哇！你好似想打我咁啊！阿姐，唔係，但我想飲喎。我哋點都飲啦，好渣。咁個樽蓋其實可以玩2個 game 咯，一個係彈啦，另一個就係開口中咯，1至50。唔係，我要扮獎門人。1、2、50、 15。1。
7啦。 1至7 3 8我影唔到你後面。黐線啊！做乜撚嘢？出發！走啊！做乜撚嘢？佢係傻撚咗，唔係醉撚咗。而家用蔣志偉添喎，我想講。喂，1、2、3出發咁啊！1、2、3出發！點解你唔鬧埋個茶包先？浸我多啲人有啲美食。個茶包好難鬧心。而家幾多點啊？2點。2點我哋食糖水。黑芝麻真係黃到啊！我哋俾人揾住咗，呢啲雨聲揾住咗。哇！呢個真係真咋〜你啲掙扎。我仲有個辣年糕幾時食啊？今日有時間俾我哋今日下午茶。我唔知啊，人哋都冇擺盤嘅。其實人哋個擺盤係放個牛油喺上面咯。喂，好唔 smooth 喎！你都個剔得唔得啊？屌，你都個剔啊！咣！好啦，夠啦。我哋就嚟截肢走啦。好唔醒啊個人。清醒做咩做？即係佢哋啲又係嗰啲咯，睇下發頭嗰啲。真係好超啊！於走文青。MK 文青。我哋而家揾緊我哋睇海景嘅位生存嘅 spot。嗰啲咩罅景咯。哦，樓同樓之間。罅景。我哋而家揾到市值第二日咧嘅罅景。第二日轉晒新鄰居。哦，地仔位啊！呢個唔係好得咯。你加油！我哋而家係喺紐西蘭。我哋真係山清水秀，嗰啲鬼佬都識講中文嘅。有。Well, BB， 我執到個果實啦，你食啊？借3分波。嚟啊！我哋玩。要係 only one chance 嘅啫喎。點解啊？因為佢可能跌咗落去咯。再執第二個糖果咯！你執糖果咁叻。啊哈！得。咁揸太遠啦呢個。嚟多次 1、2。屌！喂，你唔好越行越前要我睇。冇啊！係咪冇咗啦？執得翻嘢呢個都。執得翻嘅。啊！跟住碌咗落去。
不如我哋放棄啦，好唔好？拜拜。啊，咪影飛行機啊！突然間見到幾部飛行機，幫你影。我唔會喺呢個 channel 度出現㗎。會啊。咁我會紅咯。聽唔聽到我冷笑？我都未紅，你想紅？Good mood，떡볶이。今日下午茶。唔行，你自己行。我幫你攞啲。我咪講咗我要，你又唔攞？快啲去啊 ！We are good friends。開晒3包薯片會唔會食唔晒？你食晒嗰包先啦，嗰包食晒未？係啊。你做人唔好咁貪心咧。咁要試下唔同味道㗎嘛。食得晒啦！你食咁多嘢，大佬。個糕嘅硬度幾好係嘛？我覺得再煮個出面就會開始發芽。睇到第幾版啦？係啊，我睇到睇下先，好似第4頁。笑死我！好，個完美醬呃咗啦。Practice makes perfect。唔得，頭先係撥得太大力啊！好似係要陰力㗎，企喺度。咩叫陰力？都好多水出嚟，攞埋啲葱。冚多住先。但你哋3日2夜點睇文書啊？即係出去唔係啊，唔係啊，直接帶晒過嚟啦。帶晒啊！係啊。我哋兩個同3日2夜其實帶嘅嘢差唔多嘅啫。露營其實就係儀式感嘅行為咯，成件事。Perfect。啲人夠唔夠粒粒啊？呢個我哋最後一餐，我發誓，最後一餐真係冇啦，我哋煮晒，唔係仲有拉麵先，拉麵算啦，好唔好啊？算啦，梗係，你真係狂啊！我哋2蚊揀邊個？我都好似講起呢個先。轉身啦！哇！頭先搭小巴搭，我都覺得搭到好暈，有啲想嘔。你今日最好笑嘅就係我幫佢收緊嗰個袋，跟住佢同我講話：我收得太緊，我個波好大。你唔記得以前翻工嗰陣時你叫我咩咩？大波尾啊！我頭先警告咗佢啊，佢話我講嘢唔好笑啊嘛，你睇住嚟啊！
對住個咁幽默嘅人2日1夜，我睇你點死啊！你唔好笑啊！之後會笑爆頭。望咗鏡頭啦，衰咗啦！望咪幾靚？This is not a joke 啊！我哋要咁樣行半個鐘，至9個字嘛？我唔行啦，好攰啊！就到嘅啦，先去睇下啲有錢人做緊啲咩先。哇，船飛緊。淫亂派對啊！睇唔到咩都。你幻唔幻想到我哋走嘅時候上呢段車？我想講頭先一上，我哋頭先嗰條樓梯，我要分樓下。呢個係罰咗俾我哋嘅校。首歌係點㗎？我要吹最勁嘅，你信唔信我念緊箍咒？箍你個牙！頭以前你快啲扮好啦！冇再箍啦！但係呢條真係我哋香港最好嘅，好中意海。好貴喎，但係200幾300蚊。但你諗下，我哋頭先勁辛苦喎，真係輾轉啦！你要去到西貢啦，跟住之後搭9號啦，跟住搭9A 啦，先可以咁樣放。你要放你聽先會炒車第二次，究竟我講嘢有幾好笑啊？我睇住自己隻手，起唔到。笑到碌地啊！你頭先係咪啊？唔笑啊啦！哇，好撚波啊！而家波撚到仆街。啊！喺嗰度啲牛都切落嚟嘅。Pepper lunch 點可以冇 pepper 咧？哇！好吸引。又瞓醒啦喎！佢哋望住我哋食緊牛。我想佢真係搶我，你真係唔會夠佢爭，逐步逼近。你知唔知道？冇咁易咧，又近咗，又近咗一下咁。佢哋係咪採取呢個包圍嘅戰術啊？我哋已經一食飽即刻開零食。咩食飽啊？食完啫，唔係食飽。我唔飽。而家咁多飯。哇！全部都係沙，沙，全部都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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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沙。好得啦！啱啱係咪發出咗唔係人類嘅聲音啊？雖然我上次去大灘我已經帶咗去，但我都係為咗今次露營而買嘅。好意思講呢句咩？我頭先真心信咗喎。你執下嗰啲毛巾咧，嗰啲沙咧。開始天黑就係開始。咩啊？走咧？冇啊，我扶緊頭髮。今次係菠蘿味啊 ！Tune Day， 望海同聽海浪聲真係呢個世界上其中一件最開心嘅事。窮人娛樂，耶！我哋要重演翻呢個。誒，你睇。睇咩？你睇咗先。咦？你露營睇書啊？屌！你講咗咩對白啊？你哋露營都睇書，你好中意睇書噶？係啊，咁樣啦。係啊。因為你睇咩書啊？我吸引力法則嗰啲啊！我唔怪之咁吸引啦。我到而家我都未知佢係講緊本書定講緊我。
你見到呢，如果剪呢條片，你見到呢條片嘅話，你同我唔該你 comment 究竟下。係呢一本書定係我咧？我想講啊，我到而家你又掛住傾偈唔睇書？唔係我講埋呢句，我到而家咧我都係會睇翻我哋上次露營嗰條片啊，黃石嗰條咧，你咪應該瞓覺嘅。我早排都睇咗，你講咗好多句喎頭先。跟住睇住，邊刻啊？講我兩句。上次我天黑啦！上次我係飛住溫住部玻璃，我今次已經睇咗212啦。好難炒開佢。一餅肉啊！我啲英文幾好喎。你喺邊度讀嘅？糖啊嘛，我以為你讀牛津添。我感覺啊。係啊，隔離啫嘛。Hello。 If you have some cooked food and I wanted to share with you. Oh, thank you so much. Yes. Please, please. Okay. It's some very, very nice chicken. Okay, thank you. You can have it. Thank you. Thank you so What much. are you having? Some Japanese foods? Satay beef. Nice. Oh, It's nice. Hong Kong dish. Thank you. Thanks for. Bye-bye. Cheers. 我哋會 share 俾佢。咁佢哋有冇興趣試啊？我覺得佢哋就係飽咗，所以先會攞應該係。希望佢加咗料啊！加啲咩料可以？唔知啊，佢哋感覺會懟草啊！好大兜啊！我仲一度想偷屋企3個粉絲。我爸話：唔夠啦，攞屋企咁多嘢仲唔夠啦！今日係咪冇糖水沙爹肥牛粉絲煲，係啊，冇啊，冇準備啊。我都係介紹歌俾你聽啫，你唔好感動啊！泰文歌真係好好聽啊，就話啲卡。佢唱英文喎。起身，所以我自己就去睇海。香港咧，成晚咧瞓好大風啦，跟住咧喺個營入面咧，啲沙都係吹到成面都係咯，跟住個口成日都咬到啲沙，係咁食啲沙。呢個好穩陣啲，帶咗個垃圾嚟，喺海邊執咗個垃圾。可以冇咁多沙就好啦。如果即係你話，如果個沙灘冇沙就好啦。冇咁大風嘅話，呢一切都非常之美好。就係咁。喺水源非常短缺嘅情況下咧，公仔麵已經變咗撈麵。有啲咁撚高冷嘅嘢咧，一定要驚我死。同學各位，各位，這是你的畢業禮。去咗邊？先係萬里長城。我跟我的豆子玩，我操，吓我一跳。我今日會落唔到去喎。